大家好，我係阿 Win，好似標題咁講，就係想同大家講唔好再打鄉音字上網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依家見越嚟越多人網上打，但係呢又冇人講呢樣嘢出嚟啊，咁咪拍條片講咯。有啲人呢係會鬧話啲人打鄉音字嘅，但係我都見唔少一啲同鄉啊，或者啲大愛人士啦，就會幫手反擊。咁講嘢有鄉音呢，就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，但係我覺得打字打埋鄉音呢，就好大問題啦。但有時有啲人又會將嗰個討論嗰個焦點呢，就變咗我啦，或者嗰啲人又歧視人呢講嘢有鄉音。我都係唔想啲人打鄉音啫，講嘢有鄉音呢啲就後話啦。我都唔知嗰啲人呢係點樣理解嘅。唉，今條片就咁多啦。